喂，咁咧知唔知我今日喺邊度啊？我今日咧就喺韶關，咁呢度係邊度咧？呢度係青石街。咁咧我今日咧要做一個大嘅挑戰係咩咧？就用100蚊就喺呢條街度睇下究竟我食唔食得晒咧？通常我呢個小鳥胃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諗飲完個檸檬茶，我諗半飽咯。跟住但係咧呢度有好多好嘢食㗎，有牛雜啦，有竹升雲吞麵啦，跟住仲有咧有泰國嘢添啊，仲有。跟住我頭先行過，哇！就太多嘢食啦，我諗即係跟住同埋仲有，我仲見到個牛雜咧，即係我頭先未食，我經過嘅時候，一碟係咁大碟，25蚊啊！咁我點食得晒啊？我諗要揾埋好朋友咧過嚟咧，港女揾埋好朋友過嚟一齊食，佢兩個咧就一齊去。我估100蚊咧，我覺得咧我哋都夠食咯。嗱，咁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哋買咗呢個牛雜嘅 ，OK， 咁咧依家就先試下先。食咗呢個係咩咧？呢個牛雜百年老店嚇，聽講好耐歷史嘅喎，先會咁好味喎，知唔知啊？真係好味都講唔到嘢，喺食飯時都講唔到嘢，總之好味啊！我扮住食唔講嘢，即係好食咧。嗱，唔係淨係我唔講嘢，我啲組員都唔講嘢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個組員佢都係唔出聲嘅喎。好食㗎。嗱，唔出聲，佢又係唔出聲。阿組長又係唔出聲，我靜雞雞喺度食嘢。地道嘅河粉，今日咧我都嚟到現場咧，就親自試下呢個韶關嘅地道嘅河粉。咁我試下呢個叉燒啦，真係好正，佢有乜嘢嘅味道啦，落到口嘅時候，滿嘴都係甜味、梅香味。咁佢啲粉咧，佢冇片嘅喎，幾有人性啊！訪問下張老師，訪問下幾多錢啊？呢碗？呢碗咁大碗嘅粉咧係27蚊，送埋豆奶。哦 ，OK。抵㗎！華叔手打檸檬茶。呢個華叔手打檸檬茶嘅主理人阿華叔，我哋喺呢度咧，企喺度離咁遠咧，都聞到咧呢個檸檬香味。唔止大咗啊，手腳係慢少少。平時咧，你幾多點開門啊？阿華叔，鐘之後，早慢慢3、4點。哇！有冇人幫手啊？我嘅仔。阿華仔係嘛？係啦，華叔打完檸檬茶就轉頭到華仔，係咪啊？哇！試下。哇！有絲味，仲有絲味啊！3蚊糖。可以幫你調㗎，啱唔啱口味？呢個係3蚊糖，可能偏酸少少。係喎，偏酸少少喎。係啊，加酸少少喎。啲啊，係啊，調多少少。唔該晒。哇！話俾你聽，定製嘅呢個甜味，佢話3分，你試下啱唔啱？唔啱我再幫你落多少少。哇！呢個服務，呢個情緒價值，簡直係我頂啊！我一杯都係過3分嘅，都仲可以調製喎，嚟即係厲害！哇！好犀利啊！呢個飛冰酒檸，勁嗱學到嘢啊嗱，飛冰酒檸。嗱咁咧，我嘅呢一個搞掂啦。呢個係去冰係咪？飛冰酒檸嗱點解咧？嗱唔要冰咁就好容易理解啦。點解要酒檸咧？因為個檸檬嗰啲皮咧浸得耐咧會有苦澀味嘅。咁但係頭先我都未講，阿華叔自己走咗啦，幫我。哇！真係要再嚟。嗱，咁頭先咧就買完呢一個檸檬茶，咁咧就要食下啲正餐啦。咁咧就見到隔離咧有一間雲吞麵，竹升雲吞麵。咁咧佢好犀利啊，寫住咧呢個食神推介嘅，咁就一定要試下啦，係嘛？咁咧我就入到嚟睇到嗰個餐牌之後，哇！嗰個價錢即係平到啦，即係我覺得係咪真價咁樣？咁粒嘅雲吞麵加油菜加一個汽水，係16個半咋。嗱，咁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嘅呢一個好犀利啊！呢個咧係安格斯牛肉嘅雲吞。由於咧我又好想食蝦嘅雲吞喎，咁因為呢個雲吞嗱呢一度蝦嘅雲吞
OK，係啦。咁呢個蝦嘅雲吞就即係正常嘅雲吞，但我又好想食啦。咁但係安格斯雲吞我又好想試喎，所以我就買咗2個。咁試下，我先試咗呢個安格斯雲吞先。哇，好鮮嗰個蝦子味嘅湯啊，超好味啊個湯。咁先。哇，有皮有咩入邊啊？好食喎！好怪狀嘅牛肉啊，成啖都係牛肉。我覺得呢個安格斯牛肉嘅雲吞真係好好食，啖啖肉嘅雲吞超好味，即係啲湯一樣都係好鮮嘅喎嚇。裏邊嗰個肉啊喺唔喺度啊？依家咧就試呢個鮮蝦雲吞 ，OK， 淨鮮蝦雲吞。啲蝦好大牙咯。食到講唔到嘢，個蝦咧真係好脆㗎。好啦，咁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就食飽啦。咁咧麵咧就唔好食得晒，因為好熱啊今日，咁咧就唔好食得落，仲有一半度啦啲麵。咁雲吞咧都仲有一粒剩晒咁樣樣咯，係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好滿足啊，係啊。咁陣間如果仲有位擺咧，我就再食啲糖水啊咁樣咯，係啦。OK。咁我今日總共咧就食咗69個半，已經好飽食唔落啦。好啦，今次分享到呢度，記得關注我，點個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